大家好，又係我哋遙控工房 channel 時間啦。咁今日咧，我哋想講啲乜咧？就講下關於呢個 Radio Master 啦，同埋呢個 FRM 302接收更新嘅問題嘅。咁如果大家有睇開玩開呢個嘅我哋所謂叫棍控啦，亦都有用開呢個 OpenTX 系統嘅棍控嘅話咧，都會知道啦。咁嚟緊 OpenTX 咧新嘅系統咧，佢就會支援到呢一個嘅FireSky 嘅第3代協議啦。咁變咗嚟講咧，如果譬如話你想用一啲 FireSky 新嘅接收嗰陣時候嘅話咧，咁咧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好消息嚟嘅。咁其實本身嚟講咧 Radio Master 咧行緊個 OpenTX 咧，就其實佢裏邊嗰個4合1嘅我哋所謂嗰個叫發射咧，其實已經支援咗咧 FireSky 舊制式嘅2A 代嘅接收㗎啦。咁但係問題係在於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其實而家譬如舉個例 FireSky 用緊嘅 PL18 啦，又或者我哋用嘅槍控嘅 MB4 都好啦，其實我哋用緊第3代嘅接收嘅協議嚟嘅。咁第3代接收相比起第2A 代嘅接收嘅話咧，佢哋無論喺嗰個抗干擾嘅能力啦，又或者嗰個嘅接收之間嘅反應速度啦，又或者佢講緊佢嗰個可以支援到嗰個信息嘅來往嘅傳送啦，都會比較好啲。咁所以大家咧亦都好期待行到第3代協議。咁如果我要喺呢一支 Radio Master TX16S 嗰度用到呢一個嘅我哋所謂嘅叫做第3代協議嘅話咧，咁咧就其實咧就唔係唔得嘅，其實咧就係要買翻一個啦，我哋所謂嘅 FireSky 咧 FRM 302嘅呢一個嘅module。咁呢個 FRM 302嘅module咧，其實如果大家之前有睇翻我 video 嘅話咧，都知道啦。呢一個module嘅話咧，其實佢係有我哋所謂叫 TBS 啦，或者叫 Black Sheep 啦，佢嗰個發射功能咁犀利嘅。因為通常嚟講咧，如果你玩開譬如話航拍機啊，或者玩開呢個穿越機，都知道啦。好多人都會買呢個 Black Sheep 嗰個嘅發射同埋接收，因為佢哋嗰個發射功率啊或者接收功率係比較強啲嘅。咁但係咧，其實唔代表咧冇其他牌子選擇。咁我之前介紹過就係呢個 FireSky FRM 302咧，其實都有好似佢哋咁犀利嘅發射同埋嗰個接收功能。咁啊，相比起嚟講咧，用 FRM 302嘅話，最大嘅好處就係話啦，如果你買 Black Sheep 嘅話咧 ，Black Sheep 嘅話，佢嗰個本身嚟講，佢哋嗰個揀嘅接收嘅我哋所謂叫做款式係會比較相對嚟講少。但係咧，如果你買翻 FireSky 嘅 FRM 302嘅話咧，可以支援到嘅接收咧，亦都會比較多。無論係講緊行緊飛機上面嘅 PPM 接收啦、超細嘅接收啦，又或者我哋玩喺車上面啦 PWM 嘅接收咧，都可以行得到。咁成個選擇咧就會大好多啦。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如果我用咗呢個新嘅 FRM 302接收嘅話咧，我譬如話玩貨櫃車啊，又或者我玩呢個嘅所謂嘅慢爬車都好咧，我就可以用翻第3代最新我之前介紹過嘅新嘅接收啦。譬如話一隻8 channel 咧，就12 channel 嘅接收咧，就可以用喺呢支 Radio Master 上邊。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幾過癮啦。咁同埋一本身嚟講，我自己玩貨櫃車嗰邊咧就係用緊呢個嘅 PL18 啦。咁所以我喺飛機上面咧，我都希望用翻同一個系統嘅話咧，咁咧變咗嚟講咧就會更加方便。當然而家如果我 upgrade 咗嘅話咧，我甚至我可以揾翻呢支控咧，我嚟玩翻我而家裝喺貨櫃車嗰啲接收都得添。不過暫時嚟講咧，佢呢一隻咁樣嘅我哋所謂嘅更新咧，就純粹係一個 testing 嘅階段嚟嘅啫。咁但係咧，佢哋已經 testing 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發覺咧個成個系統啊或者成咧都係非常之穩定嘅，冇乜太大問題嘅。咁如果啦，譬如舉個例，你想搶頭啖湯，想試一試究竟呢一個第3代接收，又或者想試一試呢一個嘅module擺落去 Radio Master 呢一支控嗰度會係點樣嘅話咧，咁今日我哋呢個 video 咧就會講解一下講點樣去做呢個更新嘅。咁要做到呢個更新嘅話咧，其實手續上邊咧，我哋有2個手續係要做嘅。第一個手續要做嘅話咧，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要更新咗呢個 FRM 302裏邊嘅系統先。咁因為咧本身嚟講咧，呢個 FireSky FRM 302呢個佢裏邊嗰個 software 系統嘅話咧，其實並唔係design for 呢個 OpenTX 用嘅。如果大家都知道咧，就係用翻呢個 PL18 用啦。PL18 嘅話咧，其實冇記錯嘅話咧，佢哋以前講過咧就話行 Linux 嘅系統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佢本身嚟講咧係為咗佢本身嗰個嘅 PL18 而設計，所以佢本身嚟講行緊 system 係唔同嘅。所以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要將佢裏邊嘅 system 咧更改咗啦，而變咗做可以配合 OpenTX。咁但係要留意翻一樣嘢啦，如果當我將呢個 module 咧變咗做 OpenTX 之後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再插翻落去 PL18 咧，佢係行唔到嘅。你係要將佢更新翻做 PL18 用緊嗰隻系統咧咁先得嘅。咁但係咧兩個嗰個系統嘅交替嘅話咧，其實亦都唔係好難嘅啫。呢個 Five
Firesky 亦都有 software 咧提供俾你咧，可以做到個更新，所以咧過程亦都係好簡單嘅啫。除咗呢個模組要更新之外啦，本身支控嘅 firmware 咧亦都要更新嘅。咁更新 firmware 之餘咧，亦都要更新去 software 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啦，你就要將佢呢支控咧更新到最新嘅版本啦 ，OpenTX 版本咧2.39嘅版本啦。咁然之後咧就再更新呢一個由喺 Firesky 嗰度咧可以 download 翻落嚟嘅 firmware 嘅話咧，咁就可以用得到啦。咁而家咧我就講解一下究竟佢做嗰個過程點樣做法先。其實個過程亦都係好簡單。咁首先我就示範一下究竟點樣將呢一隻模組更新先啦。其實更新呢隻模組咧個方法亦都唔係好難嘅啫。咁喺呢一隻嘅模組後邊嘅話咧，其實佢係一個咧 micro USB 嘅插頭嘅。咁你只要揾翻一條嘅相應嘅 cable 啦，咁啊插翻落去啦，接駁翻落電腦嗰度啦。咁呢個就係做咗第一步嘅。插咗入電腦度之後啦，咁其實就如果只要佢辨認得到就 O K 嘅啦。咁你跟住咧，我哋就要 download 一個咧，就係呢個FRM302 OpenTX 嘅 update。咁我呢個咧就係由 Firesky 提供俾我嘅。咁咧我都會擺翻上去 Google Drive 嗰度咧，俾大家 download 嘅。咁其實我都問過 Firesky 㗎啦，Firesky 都講咗咧就 O K 嘅，可以俾大家 download 嘅。咁但係咧要留意翻，因為始終嚟講咧呢個係唔算係最 final 嘅版本，亦都係算可以咁講咧叫 testing 嘅版本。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大家用嗰陣時候咧要留意翻。如果譬如舉個例有少少問題嘅話咧，建議大家就會停用咗，就唔好繼續用落去。但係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始終嚟講咧都 OK 嘅。咁我哋可以又係 download 呢個咁嘅 software。咁 download 咗呢個 software 之後啦，咁跟住 double click 入去啦，咁佢咧就會有一個咁嘅表出咗嚟㗎啦。咁呢個咧其實同佢之前咧其他 Firesky 嘅控咧更新嘅 firmware 嘅話咧嘅 software 咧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嘅啫，都係咁樣做法嘅。咁咧佢入咗去之後咧就會問你啦，你已經 detect 到你嗰隻控啦，detect 到你嗰個 software 啦，咁你只要做更新就得㗎啦。咁你會見得到咧，我哋而家個 software version 咧1.12，咁其實嘅原因係因為咧我本身嚟講咧做呢個介紹之前，我已經做過一次嘅 upgrade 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佢已經顯示咗係最新版本。咁呢個亦都係佢最新版本啦。咁只要撳翻 update 嘅話咧，咁佢就會將你嗰個嘅module 啦，我哋所謂呢一嚿嘅東西咧，就幫你 update 咗㗎啦。咁你會見得到咧，插咗落去之後咧，眼紅燈咧係會咁閃怕嘅。咁但係咧，當你更新完之後咧，佢就會着藍燈嘅。又或者我而家即刻試俾大家睇佢更新嗰陣時候過程係點咧，其實唔會有太大影響嘅。就算係更新嘅話，只係再做好多次嘅啫。咁我試一試啦。好啦，當佢更新嗰陣時候，眼燈你會見到顏色係轉咗㗎啦。咁即係話俾你聽，我已經更新緊啦。咁嗰個嘅 percentage 亦都變緊啦。好啦，咁去差唔多去到最尾啦。更新完啦，更新完咗之後咧，佢就會着咗藍燈咧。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其實已經更新好晒，佢亦都會冇咗嗰個畫面啦。咁即係話 OK 咗啦。咁呢個咧就係我 module 咧更新咗嘅方法，非常之快速。咁更新完支控之後咧，第二樣嘢咧，我就要更新呢個嘅我哋呢支 Radio Master 呢支控啦。咁究竟點樣去更新個 firmware 咧？首先第一件要做嘅事情咧，就係首先咧要將佢呢支控咧就進入咗呢個更新呢個 firmware mode 嘅。咁其實個做法係點做咧？就首先咧就第一件事就將呢個 T4 啦同埋 T1 呢兩個掣咧就向裏邊撳，跟住咧就要撳實個 on off 掣。當我 mon 着咗之後咧，你就放手 on off 掣咧。咁佢咧就會進入咗呢個所謂叫做OpenTX 嘅 bootloader 啦，就 Write Firmware Mode，咁就可以進入呢個可以俾你寫嗰個程式入去嘅情況啦。留意翻啦，咁一陣間咧，我哋要做 update 嗰陣時候咧，要插條 USB 線嘅時候咧，咁咧呢支咁樣嘅 Radio Master 控咧，個底嗰度有 USB 插頭，頂亦都有 USB 插頭嘅。大家要記得有樣嘢咧，就係話咧底嗰個咧係只係愛嚟充電嘅啫，就唔可以愛嚟做一個 data transfer 嘅。咁所以咧，你插底嗰個咧駁電腦咧，佢係唔會有反應，只會幫你充電嘅啫。記得係要插上邊呢一個先啱喎，上邊呢一個 USB 先啱，就千祈唔好插咗插到底嗰個。另外咧，亦都要記得啦，留意翻一樣嘢啦，喺個 firmware 上邊嚟講咧，因為佢而家要行得到呢個我哋新嘅呢個 FRM302嘅話咧，係一定要用到2.3.9呢個 version 先得嘅。咁個過程咧，大家要記得咧，就要抄翻所有嘅 data 啦落去本身嚟講一張 SD 卡入邊，咁先行到嘅。而我哋今次而家接播嘅過程咧，只不過咧係更新佢部機嘅 firmware，而唔係更新佢張 SD 卡，所以兩樣嘢都要配合，所以要記得係一定要抄咗啲 data 落去個將SD 卡上邊，跟住先至 update 個 firmware。
咁要更新支控嘅 firmware 嘅話咧，有兩個手續要做嘅。使第一件事嘅話咧，我哋就要 download 翻呢個嘅 OpenTX 嘅 Companion 啦。咁 OpenTX 嘅 Companion 嘅話咧，最主要嘅作用咧就可以俾你咧愛嚟裝個 firmware 入去支控 OpenTX 系統嘅控嗰度嘅。咁所以咧一定係要幫手嘅。咁咧我哋喺 OpenTX 嗰度咧就 download 翻啦。咁你譬如舉個例，你見得到2.39咧，可能 click 翻入2.39嗰度之後啦，跟住其中裏邊見到呢個啦 OpenTX Companion 2.39咧，咁你 download 翻呢一個咁樣嘅 software 去你部機嗰度咧，咁你準備咗第一件事嘅工作。第二件事嘅工作咧就係要 download 翻個 firmware 出嚟啦。咁要留意翻啦，本身嚟講咧 OpenTX 咧佢係裏邊咧係未有呢一個可以更新俾你更新呢支 Radio Master 咧，又或者其他牌子控可以用得到 FRM302呢一個嘅module嘅 firmware 喺嗰度提供 download 嘅，我哋係要去第二個地方度 download 嘅。咁個 download 點咧就喺呢度嘅，咁我會俾翻條 link 大家去睇翻。咁入到去呢個 website 嗰度之後咧，咁咧佢就專係俾你我嚟 download 佢本身係 for 呢個 OpenTX 嘅我哋所謂嘅 FRM302專用嗰個嘅我哋所謂叫 firmware 啦。咁啊，佢裏邊咧有啲咩搞咧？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啦，嗰個嘅version 啦，咁你本身嚟講，我哋講而家係2.39啦，咁啊，所以就2.3.9，咁所以咧就揀翻2.3，跟住咧係 Nightly啦，咁就呢個係嗰個嘅 type 啦。咁咧 radio 咧呢度咧就係一堆咧佢已經做咗testing 啦，試咗嘅 firmware 嚟㗎啦。咁你會見得到咧 FreeSky 有好多支控其實都得㗎啦，中派亦都得咁啊。Radio Master TX16 係其中一支。咁啊，我哋本身而家係用緊呢個 Radio Master TX16 啦，咁所以揀翻 TX16。跟住下邊呢個 option 呢度嘅話咧，咁啊視乎你哋自己有冇啦。咁但係問題在於咧，我係冇呢啲咁嘅嘢嘅，所以我就完全唔使理佢。咁跟住咧就撳呢個英文定咩版本啦。咁我而家英文咁咪揀翻英文啦，冇中文版本嘅 ，OK， 咁啊 get， 咁跟住咧佢就會慢慢咁開始個系統咧，佢就會 download 咗一個新嘅 firmware 咧，就去你部機嗰度噶啦。咁 firmware download 好咗啦，咁下一步跟住點做咧？咁啊開翻我哋頭先用緊嘅頭先 download 咗嘅另一個啦，就 OpenTX Companion 啦，就2.3.9呢個啦。咁我自己本身嚟講咧，就做咗一個 radio profile setting 啦，咁就係已經 set 咗做呢個嘅 Radio Master TX16S 嘅呢一支控啦，已經做好咗噶啦。咁所以我就其他嘢唔使搞啦，咁啊 OK 咗佢啦。跟住下一步要做嘅話咧，就係要將佢本身嚟講就要寫個 firmware 入去啦。咁記得啦，咁啊揾個 USB， 頭先我教過大家點樣開部機之後咧，跟住咧就將個 USB 咧就插落去嗰個支控嗰個嘅呢個頂嗰個位置嗰度啦。咁啊打翻開佢，咁啊塞翻落去先，咁啊塞咗落去之後咧，跟住咧支控咧就會進入咗呢個嘅叫做 USB mode 入邊啦 ，USB connected 啦。跟住下一步咧。好啦，跟住見到佢有啲嘢出咗嚟，我哋唔好理佢住先，因為佢就會 detect 到個控裏邊有啲其他嘢，當咗一個系統。好啦，咁跟住下一步咧，我要做咩咧？就係要將佢支控咧就要 set 入去啦。咁啊個 firmware 點寫咧？就撳呢個掣啦，跟住咧就喺呢度揀 low 裏邊咧就揀一個嘅揀翻我哋頭先嗰個嘅 OpenTX 嗰個咁樣嘅系統落去啦。好啦，揾到我哋呢一個咁樣嘅firmware 之後咧，跟住開咗佢啦。咁跟住係做咗呢樣嘢啦，佢就話俾你聽而家個 firmware 版本啦，咁啊跟住然之後邊個日期咧，你會見到係9月24號，其實好新嘅啫。咁跟住然之後咧就 write to TX， 咁啊威落去啦，寫落去啦。好啦，咁而家咧就終於寫完啦，咁啊唔係好耐嘅啫，好快就搞掂㗎啦。好啦，咁搞掂咗個支控嘅本身嚟講嘅 upgrade 個 firmware 之後啦，咁我哋梗係要開支控嚟睇下係裏邊係點啦。大家記得就喺呢個upgrade 過程同埋呢個開機之前咧，記得要將佢裏邊 SD 卡裏邊嗰個嘅 software 啦 ，OpenTX software 咧都要更新埋做2.39嘅。咁啊程序嘅話咧就係差唔多，又係同喺頭先差唔多啦，喺OpenTX 嗰度 download 翻2.39，跟住抄落去啦。咁啊亦都唔係好難嘅啫。好啦，咁我哋而家開支控嚟睇下啦。咁啊，同樣道理啦，一樣開咗佢啦。開咗入去到裏邊之後咧，你會見到多咗樣嘢嘅，就寫咗啦，叫 test build 啦，即係話俾你聽咧，其實你已經呢個 firmware 咧係一個 testing 嘅版本嚟嘅。咁啊就係頭先我講嗰個版本嚟嘅，同我哋平時用緊嗰啲版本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冇乜所謂嘅，咁啊一樣係更新咗嘅啫。嗱，會見到咧 expect version 佢又話俾你聽係嗰個咩成嘅，唔需要理佢。咁我哋都係 enter 咗佢啦。咁啊入咗去個系統啦，入咗去裏邊之後咧。
咁咧佢就可以點樣 check 到佢究竟個 firmware 已經更新咗係你想要嗰樣嘢咧？咁咧我哋就可以喺嗰個 system 裏邊 check 翻啦。咁 system 裏邊 check 翻嗰陣時候咧，你會見到啦，喺個 information 裏邊咧，喺呢個裏邊啊 OPTS 裏邊，你會見得到咧，裏邊多咗一樣嘢啦。呢個咧就係你會見到啦 AFHDS 3，即係話俾你聽咧，其實你已經更新咗呢個最新嘅系統落去啦。除咗呢個之外咧，另外一樣嘢你會好明顯見得到嘅地方咧，係唔同咗嘅地方咧，就係當我哋入到去試咧佢嗰個 module 裏邊嗰個情況啦。咁我哋入翻去 module 入邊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去翻咧選擇我哋唔同嘅 module 啦。咁啊，因為而家咧我哋唔係揀internal module 嘅話咧，咁啊喺呢度留意翻咧有 internal 嘅 RF 啦，同埋 external RF 咧就係講緊個 module 嘅。咁咧我哋就唔係揀 internal 嗰個嘅，我哋揀 external 嗰個。因為而家咧我哋而家用緊呢個係302，呢個咧係302呢嚿咧係 external 嚟嘅。咁啊用之前記得裝翻落去先啦。好啦，裝好咗落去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將呢個嘅 external RF 啦個 module 咧就開咗去。揀啦，好啦，我哋揀咩咧？咁裏邊捽嗰陣時候咧，會見得到咧，其實咧裏邊咧以前咧就去到 S 筆就已經停咗噶啦，咁但係而家咧多咗一個啦 AFHDS 3。咁你會見得到咧，佢裏邊入咗去之後咧，就會俾你揀任何嘢啦。咁咧留意翻呢個啦地方啦，就係個 mode 嗰度啦。如果係講緊你玩飛機嘅話咧，就通常咧就會揀呢個嘅我哋所謂嘅又好似以前咁揀啦 PPM 啦。咁但係如果玩車嘅話咧，記得你就揀翻呢個 PWM 啦、iBus 啦。咁跟住裏邊其他嗰啲嘢咧，亦都係冇乜太大分別㗎啦，都係咁 set 㗎啦。咁咧，你當你開咗呢個之後嘅話咧，你再要去做呢個 binding 嗰陣時候嘅話咧，就係咁樣做法啦。咁下一步啦，我試下俾大家睇啦 binding 嘅情況。咁另外啦，如果你成功已經係將佢用到 external 嗰陣時候咧，會見到後邊咧就會着咗燈嘅。咁啊，你其中呢盞燈咧就會着咗呢個 FireSky 呢個標誌，亦都會着嘅。咁點解我未裝天線咧？因為我純粹方便收藏，所以我拆咗條天線。但係我試俾大家睇嗰個 module 方法啫。咁啊，其實將來嘅話係要裝天線㗎，你唔好跟住我唔裝天線啊！咁而家咧，我哋就示範一下啦，點樣咧就將呢支控咧就對翻呢一啲嘅第三代嘅 AFHDS 第三代協議嘅接收啦。咁我今次而家咧就做呢個示範嘅話咧，就係用咗一隻最新嘅 FireSky 嘅接收啦，呢一隻嘅12 channel FGR 12B。即係我之前介紹過啦，呢一隻會有防水，即係有個防水功能啦，同埋有鍍金呢啲好靚嘅插針嘅新接收專係 for 一啲貨車啊，又或者慢爬車啊用嘅接收。咁我就會攞呢隻試。咁呢一隻呢，就2A 系列係接駁唔到嘅，一定係3代先接到嘅。咁所以呢，而家呢，我就可以試得到呢支控呢，究竟係咪真係駁得到啦？咁首先呢樣嘢啦，咁頭先我已經講過啦。如果你嗰個譬如話你駁咗嗰個 external 嗰個嘅 module 咧，佢有着嘅話咧，咁理論上嚟講咧，後邊就會有着燈㗎啦。咁呢個你大家一定要留意翻嘅。如果冇着燈嘅話，冇剩嘅話咧，佢係未用緊嘅，仲係可能用緊 internal 嗰隻。咁而家咧我就試一試咁點樣去做一個嘅對接。咁其實對接嘅方法亦都唔係好難嘅啫。咁啊撳翻個 model 啦，入咗去啦。咁頭先嘅話咧，我就喺個系統裏邊咧就揀咗個 external 嘅module 啦。咁我揀翻去啦。咁我而家咧就已經開咗係用呢個 external 嘅 module 噶啦 ，external 嘅 module 嚟噶啦。咁係行呢個 AFHDS 3啦 ，PWM iBus。咁要留意翻一樣嘢啦，即係通常嚟講咧，我哋玩車嘅話咧，因為咧我哋要每一個插頭咧就代表一個嘅通道嘅，咁所以咧我哋行 PWM 嘅。飛機嗰類咧，因為咧佢一條線咧駁出嚟好多個嗰樣嘢咧，咁所以嗰啲先用 PPM 嘅。所以如果譬如話你唔係好清楚咩叫 PWM 或者 PPM 嘅話咧，最基本嘅方法咧就認下你接收裏邊本身嚟講咧，你係用晒咁多個插頭啊，定係由一個插頭駁好多樣嘢出嚟？咁你可以用呢個方式嚟區分。咁當然啦，仔細上面有唔同嘅，但係最簡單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考慮先。好啦，咁啊點樣去駁咧？咁啊揀咗呢個佢嗰個接收啦，AFHDS 呢個咁樣嘅接收啦，佢係用。好啦，咁跟住然之後下邊啊去翻呢度啦。咁呢度咧同平時一樣咧，一樣係用個 binding 嘅形式嘅，係同平時冇乜太大分別嘅啫，都係 binding。好啦，咁跟住咧就呢隻接收啦。咁接收點做咧？呢一隻因為係新款嘅呢個 FireSky 嘅接收，佢就唔係再用插針嘅啦，係用撳掣嘅。咁所以咧就需要咧你喺開電之前咧就撳實個掣，撳實佢。
跟住然之後咧就再開電，咁咧然後再放手咧，佢就會做閃嗰個毛啦。咁閃之後咧，咁我跟住咧就喺我支紅上面咧就撳 bind 啦。咁有兩個毛嘅，咁我哋揀翻第一個先 Unicast 先。好啦，咁佢就會開始 binding 啦。見到啦，而家燈咧就變咗由閃下變咗長着，咁即係話咧佢已經成功對咗啦。咁我哋點知道究竟佢對唔對到咧？咁啊，梗係就攞啲 Surface 嚟試一試啦。咁當我哋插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可以試一試咧，究竟佢喐唔喐啦？咁啊，試一試啦。呢一隻係呢支棍。咁你可以見到佢喺度喐緊啦嚇 ，OK， 基本上個反應都有嘅。好啦，另外呢個嘅，睇得到啦，喺度喐緊啦。咁即係話咧，佢已經成功對接咗佢嘅啦。咁基本上嚟講咧，會見到隻接收着咗啦，咁咪用得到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用咗呢個AF-HDS 之後咧，你就可以用到第三代嘅接收。咁啊，當然啊，我自己個人感覺嘅話，可以用到最新款嘅最新一代嘅接收，梗係好過用個2A 代嘅接收啦。咁或者我大約都講下啦。咁如果用咗呢個3代嘅協議啦 ，AF-HDS 嘅我哋講叫做發射協議啦，咁有啲咩接收可以用得到嘅？咁啊，如果最基本嚟講咧，就頭先我介紹講過啦，即係如果你有睇翻個 video 有介紹，之前有3隻嘅呢個咁啊接收啦，就一定用到啦。咁另外一啲譬如話舊款啦，呢一隻啦，呢隻MB4用緊嘅接收咧，亦都可以用得到嘅。咁基本上呢啲車嘅接收咧，就MB4咧，即係 MB4嗰支控咧，用到嘅接收都可以用到晒㗎啦。又或者 PL18 用開嘅接收，亦都可以用到晒。如果喺航拍機啊，或者呢個無人機上面咧，就可以用呢啲啦。呢一隻咧就係呢個嘅FT-R16S， 咁呢啲係俾航拍機啊或者無人機用㗎啦。咁其實佢可以選擇到嘅接收嘅話咧，其實都種類都幾多元化㗎。咁基本上今日嘅講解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啦可以成功咧更新到呢個咁嘅 Radio Master 之控啦，同埋嗰個嘅 module 啦，咁啊可以用得到最新嘅 AF-HDS 嘅3代嘅協議啦，咁啊變咗嚟講咧未來無論喺玩飛機啊，又或者玩貨櫃車啊上面嘅話咧，相信咧會更加容易啦。咁啊今日介紹就係咁多啦，咁啊記得如果大家對我哋影片覺得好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哋啦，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另外咧就記得開翻提示鈴啦，咁我每一次有新影片嗰陣時候咧，你就會即時知道啦。咁另外啦，如果譬如舉個例，大家對個更新上面咧，仲有啲唔係好理解、唔係好明白嘅話咧，我哋會喺遙控工房嘅討論區嗰度咧，就貼翻相應嘅關於佢哋嘅下載 link 啊，或者剩俾大家啦。咁其實呢個影片底部咧亦都會有嘅。咁但係咧，如果譬如舉個例，你想討論多啲關於嘅 detail 啊，或者剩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我哋遙控工房嘅討論區啦，又或者去翻我哋遙控工房嘅 Facebook 啦，咁啊同我哋進一步嘅討論嘅。咁啊，今日嘅影片就係咁多噶啦。咁啊，大家希望中意呢個影片啦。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